拥抱大香港主义，香港地香港人做主持，大香港早晨。早晨，大香港早晨，这个拥抱大香港主义的早晨节目来到第二节了。咁樣咧就入今日嘅戲肉啦，咁樣咁啊，今日大家知道咧，一定講噶啦，就係咧呢個給19歲的我咧，就攞咗呢個咁樣嘅金像獎最佳電影啦，咁樣咁我之前就已經話過佢會攞噶啦，係咪先？嗱，利申先，我冇投到票嘅，咁咧就但係我都有，我都有同好多人講，喂、哎，都幾好啊！我就冇投票嘅咁樣，咁就呢個咧，給19歲的我咧，就勁到爆炸，勁到爆炸。咁啊，攞咗最佳電影咁樣，咁啊，梗係，梗係拗氣啦，梗係拗氣啦。即係呢個係唔係話淨係嗰套電影，唔係話淨係嗰套戲。唔係話淨係張婉婷，亦都唔係淨係話琴日上去攞獎嗰個叫咩話？呢、這個咁樣嘅郭偉倫，唔係話淨係郭偉倫佢哋嗰種咁樣嘅態度，佢哋嗰種咁嘅姿態，而係成個電影圈都係咁諗，成個電影圈都係咁諗，成個業界都係咁諗。咁你話嗰個所謂成個業界係指乜嘢咧？咁樣咁我哋就當然冇辦法講曬所有人啦，咁樣。但是他整個精神面貌是这样。这个就是这个基本上就是香港精神的一个面貌。就是什么呢？就是就是那种这样的横蛮。那种这样的野蛮。香港精神的核心是什么呢？就是丁蟹。我觉得韦家辉最韦家辉攞咗呢个咁嘅最佳导演、最佳剧本都好多争议啦，咁样嗱，我唔系话帮，即系我自己对《神探大战》有几有几欣赏、有几喜爱，咁我喺《笑死》就咪节目讲过啦，咁样咁，但系我唔会讲咩实至名名归咯，因为我唔觉得香港电影金像奖个代表性有几大啦，咁样咁但系雖然我好喜歡韋家輝寫嘅《神探大戰》啦，咁樣，我都好喜歡韋家輝筆下寫嘅呢、這個咁樣嘅，無論係《神探大戰》入邊嘅神探啦，或者《神探》入邊嘅神探啦，咁樣，又或者大隻佬和尚啦，咁樣。但係韋家輝寫得最好嘅角色，就始終都係丁蟹。丁蟹，丁蟹就係、是、丁蟹係最顯示香港人嘅精神面貌。香港人的精神面貌就是，總之去到最後自己都是沒有錯的，你怎麼樣都沒有錯的，你明白嗎？即是香港之所以會發達，就是靠這份野蠻，靠這份盲勁。那份盲勁就是，啊，喂，那只不過有個小女兒吵，即是關於給19歲的我，那個這樣的，他們為什麼會做到一件這樣的事？我之前就已經在其他的之前幾集大香港早晨我們都講過了。喂，那班人就覺得，喂，我們花十年時間，你知不知道我付出幾多少？我們做緊幾偉大的作品啊？喂，我們做緊一個是用十年時間去記錄一個重要的歷史面貌、時代面貌的紀錄片。你知不知道紀錄片幾咁重要啊？我們說有個女仔不開心啊，咁樣，係，又是有一個女仔不開心。但有四五个女仔是开心的，哦，你怎想那四五个女仔？如果因为你一个女仔不开心，搞到原本四五个女仔是开心，由开心被你搞到不开心，那戏没得上了，难道你又会开心吗？你明白吗？他的逻辑就是这样的嘛。阿菲你一定明白的，阿菲你平时都是这样想的，其实你都是这样想的嘛。其实即这个戏基本上就是香港人，即传统香港人的思考路径。傳統香港人是永遠都不會錯的，等於丁蟹是絕對不會錯的。丁蟹怎麼想都不會錯，他怎麼想自己都不會錯的。丁蟹殺完人他都會跟你說，這宗案的重點不是有沒有殺到人，是浪子回頭金不換嘛。他永遠都找到另一個重點出來的，他一定會找到另一個重點出來的。在這個好了，譬如你拍攝一個紀錄片，你拍攝一個紀錄片，你起碼你拍個紀錄片的主體就是那個女學生，你拍她十年，那她願意給你拍才行，這個不是重點，她願不願意不是一個重點，
个重点系我哋花咗十年时间记录呢样嘢，我哋记录住嘅虽然表面上系拍佢，实质上系拍紧香港人嘅青春。香港人有权去睇呢件事系为学校而拍，中间有个女仔唔开心，佢而家唔识谂。个重点唔系佢开唔开心，个重点系呢套戏系拍俾全香港嘅人睇。喂，你只要将自己个道德位置摆高一格，你讲到自己做紧嗰样嘢系大过嗰人，咁嗰件事就系为艺术牺牲噶啦嘛？你明唔明啊？而为艺术牺牲嘅逻辑系咩啊？系为咗我嘅艺术，你去牺牲啊嘛 ？always 都系咁噶，从来都系咁噶。而今次嗰个香港电影金像奖展示出嚟嘅咩？呢、這个唔捻系张婉婷嘅谂法嚟嘅，呢、這个唔系郭伟伦嘅谂法嚟嘅，呢、這个系业界嘅谂法嚟嘅。佢个行圈就系咁样谂啊。喂，好，点解要点样？点解要？点解要咁样去颁一个咁嘅奖？咪就系同你哋斗气咯，咪就系同你哋斗气咯。就系话你哋唔识噶啦，即系你哋嘅意思系咩？你哋嘅意思即系你网民咯，网民咯，你哋成班网民咯，你哋成班香港人咯，你个个都误解我哋。你知唔知拍戏几捻辛苦啊？即系电影人就系咁捻样嘅，话俾你听。香港电影之所以成功，就系因为嗰种牛精啊，嗰种咁横蛮啊，嗰种咁样自我啊。你知唔知拍戏几辛苦啊？哦，第二啲人唔辛苦嘅。做樓面唔辛苦嘅係咪啊？阿飛覺得做樓面最撚辛苦啊！阿飛做樓面就咪覺得做樓面最辛苦咯。阿飛做廚房就覺得廚房最辛苦。阿飛做樓面嘅時候就覺得啲利是係應該樓面收嘅。阿飛做廚房嘅時候咧，佢覺得樓面啲利是應該分俾廚房嘅。所以阿飛你適合拍電影，我適合拍。你適合拍電影，電影人就係、是、電影人就係咁撚樣諗嘢嘅。喂，總之佢覺得，總之我現在進行式，我做緊呢一樣嘢，呢樣嘢就最撚緊要嘅。OK， 你呢行入邊好撚多人係咁撚樣噶。好撚多人都係咁撚樣噶，即係我講影視行業嘅人啊，佢覺得即係影視行業好撚多啲啊。如果聽緊節目，而家你係做呢一行嘅人，你就明白，你一定聽過咁樣嘅對白。當嗰條友做電視嘅時候，佢就覺得而家仲邊人睇電影啊？呢個電影嘅時代，咪呢個電視嘅時代嚟噶啦。當嗰個人走撚咗去拍電影嘅時候，咁梗係拍電影啦，唔通拍電視啊？當佢拍網片嘅時候，覺得而家個個都上網噶啦，仲入戲院咩？嗰啲佢拍緊嗰樣嘢嘅時候，佢就覺得嗰樣嘢最撚 hit 嘅，你明唔明？做呢行嘅系咁捻样嘅，屌你老味，好捻劲噶，好捻劲噶。黄毓民都系咁样嘅人嚟噶。黄毓民做网台嘅时候，佢都会咁讲噶。而家仲写咩文啊？而家仲使乜写文啊？讲就得啦，咁样系嘛？当我想写文嘅时候，当我出书嘅时候，诶，有啲就做节目叻好多咁样。但系问题就我写字出嚟唔同啊，你明唔明？佢做紧字嘅时候觉得字啊最紧要，做紧片嘅时候觉得片最紧要。佢做紧，总之佢做紧嗰样嘢就最捻紧要。咁你中唔中意咁样？咁啊丁蟹咁样咯。丁蟹咁样问你咯，系阿玲，你唔中意你唔一早讲，你唔中意你一早讲啊嘛，就等于个靓妹一样啫嘛。个靓妹叫咩名？个靓妹系啊，个投诉嗰个啊叫咩名？快啲快捻啲揾翻佢，话你喺维基度揾啊，你有冇搞捻错？揾紧呢度。咁啊，佢喂，屌你老尾，佢总之就系、是，总之就系唯我独尊。王卓玲啊，王唯我个靓妹啊，唯我独尊。咁啊，然之後咧就同埋咧就睇到自己最大，同埋就 always 都睇到 ，always 都覺得自己係最委屈嗰、那個。佢永遠都係覺得自己最委屈噶。好啊，喂，成件事出嚟最勁嘅地方，最呈現香港精神面貌嗰個地方，就係嗰個得獎感言啊嘛。個丁蟹到爆炸啦，係咪先？即係首先就係呢一個咁樣嘅呢、這個咁樣嘅啊張婉婷。張婉婷嗰個感言，咁啊佢哋讀出嚟啦，佢冇去啦咁樣，讀佢嘅感言出嚟。佢話乜撚嘢，乜撚嘢，乜撚嘢吸盡，乜撚嘢咩死，一嚟就講緊自己死老公先，一嚟就話俾人聽，我老公死咗，我就陷入咗呢個咁樣嘅黑洞之中，羅啟瑞死亡，我老公都死咗，即係你同佢鬥慘啊！佢一嚟就話俾佢聽，嗱我寡婦，我死老公嘅，阿玲你死咗邊個啊？阿玲你有冇死老公啊？阿玲你唔开心啊？你斗我斗唔开心啊？我死老公呢，我老公都死咗呢，你同我斗唔开心，嗱我死老公嘅。跟住呢仲要就係呢过去嗰一段时间呢，我呢就陷入呢个咁不可理喻嘅折腾入面。啊，拉我入去黑洞之中。我寡妇嚟㗎喎，
我喎、啊，张婉婷喎、啊，寡妇喎、啊，系嘛？你喎、啊，你靓妹嚟喎、啊，你前途无限喎、啊。跟住我啊喺黑洞之中喎、啊。咁啊，原本咧就喺有套咁嘅戏啦，咁样咁啊，有翻个啊开心嘅小花园啦，咁样啊，点知又有不可理喻嘅折腾，即系讲紧你啊，八婆令，八婆令啊，直头叫你，咁啊，跟住然之后咧就，但系咧就有呢个奖，咁啊话翻俾我听咧，就系咧，就系吓，即系一切都仲系向上嘅咁样，佢好感言，佢写定咗个感言，系咪啊？系，佢就话，你帮我睇翻嗰个感言，系啦，就喺佢呢个咁样嘅。就喺呢個咁樣嘅，係啦，係啦，佢就話啦，多謝業界對呢部電影嘅肯定，令我黑暗中咧漸漸見到曙光，讓我咧知道人生雖然處於低谷，但係咧意味住咧前路咧只有向上嘅可能性咁樣。咁佢寫定嘅喎呢個感言，佢寫定嘅，佢知道自己攞硬獎嘅呢個八婆，你知唔知啊？佢寫定個感言，即係。即係你諗下，會一個人，我同你講，阿飛，嗱，我真係唔想攞呢個獎，我唔去啊！萬一攞獎就麻煩啦，我真係唔去。但係如果真係攞獎，你幫我讀呢段感言出嚟啦，咁樣。搞掂。哎，唔好啦，攞獎唔好啦，哎呀，尷尬到不得之了啦，咁樣搞到個女仔咁唔開心，搞到個靈又咁唔開心，我唔通仲去攞獎咩？但係嗰萬一攞咧，嚇，阿偉倫。阿偉倫，如果萬一我攞獎咁點算啊？咁我咩都唔講又唔好喎、啊。咁我寫定篇文俾你啦，嚇、啊！你記得第一句就讀我老公死咗喎、啊，你記住喎、啊。咁你還點寫定你自己去攞啊嘛？仲揾有氣勢啦，喊俾阿靈睇啊嘛，喊俾阿靈睇啊嘛。好啦，攞獎啦，攞獎啦。咁啊，現場咧就有。有幾個、拍攝嗰套紀錄片的女學生喺度，大個咗啦，而家有幾個喺度嘅，有兩個上咗台添，有兩個直頭上咗台。好啦，咁啊上咗台咧，跟住咧就到呢一個咁樣嘅阿楊阿郭偉倫，即係另一個聯合導演郭偉倫就去領獎啦。咁領獎嘅時候，咁佢講咗琴晚大家都熱烈討論嗰個得獎感言啦，就係唔好驚。因为时代就需要拍纪录片，用镜头记录我哋发生嘅事。记住唔好熄机，继续拍，唔好惊，拍咗先算，剪咗先算，上咗先算。即系咧呢个语调系个咩语调啊？呢、这个语调就好似话俾人听，就系话：喂，我拍咗一套戏，我受到好多打击，好多打压，但系都多谢大会俾呢个奖我。我都喺度鼓励大家。大家受到啲咩打壓都好，唔好驚，要頂硬上，繼續拍，拍咗先講，剪咗先講，上咗先講。喂，你唔撚知，你唔撚知，我以為你唔知俾咩極權定係乜撚嘢互相打壓，搞到你套戲上唔到畫啊！喂，你而家唔係因為俾有錢佬打壓你而搞到你上唔到畫噶嘛？而家你唔係俾極權。壓制你，令你上唔到畫噶嘛？喂，張婉婷係邊個啊？張婉婷係推廣香港新優勢專責小組嘅成員啊！知唔知咩叫做推廣香港新優勢專責小組啊？係成立一個小組，專門係李家超特首成立一個小組，跟住然之後呢個小組係負責去說好香港故事噶。喂，你係香港政府嘅喉舌嚟噶，冇貶義噶呢句説話。你負責說好香港故事啊嘛，咁你仲唔係香港嘅喉舌？你仲唔係香港政府喉舌？喂，你係香港權力最大權力嘅話語權就掌握喺你嗰度咯，邊個可以壓制到你啊？喂，你套戲點解唔上映啊？你套戲唔上映，因為你套電影嘅出品人係一間學校，而學校做嘅紀錄片係令到個學生覺得自己嘅私隱同埋人權受到侵犯，個學校。嘅立場企唔住啊嘛！而家你嘅出品人覺得喂咁樣搞到個學生咁樣我都唔好意思，係咁樣套戲唔公映啊嘛，係咁樣套戲落咗畫啊嘛！而家你講到好似就話哇嗱，我哋做咗件好撚偉大嘅事，我哋受打壓嘅，即係呢個就係香港電影，即係呢個就係香港人嗰個舊有一代嗰個精神面貌咯，就係、是、總之自己做一樣嘢就最撚偉大嘅，我搞一樣嘢就最撚勁嘅，
我搞一樣嘢係最撚巴閉嘅，其他嗰啲嘢擺埋一邊。喂，你啊，喂，你一定有幾個女仔喺度，你明唔明啊？一定有幾個女仔喺度，就係因為喂，你有一個女仔唔開心，其他嗰啲女仔開心噶嘛？你搞到開心嗰啲女仔都變咗唔開心，咁你開唔開心啊？咁你而家開心啦，嗱，而家我哋唔上啦，而家唔供應啦，你開心啦。咁啊，張婉婷你開心啦，你而家攞獎啦，你開心啦，係咪先？最佳電影啦，幾撚架勢？咁而家唔係淨係佢哋咁諗啊，即係呢個又係另一個香港精神面貌，就係、是、喂，你明明你自己係蝦人嗰、那個，而家係你哋成班人去恰鳩個靚妹，就講到好似咧就喂，因為你因為個靚妹出聲，跟住其他人鬧你，你就覺得你自己俾人蝦，你就覺得自己啊，我受欺壓啦，我受欺凌啊，我受打壓啦嗰啲咁樣，即係等於 TVB 啫嘛。即係等於 TVB， 譬如佢哋嗰啲即係啲説法好撚誇張。譬如黃祖藍會出嚟講就話，黃祖藍會講話喂，我哋 TVB 受網絡欺凌喎咁樣。喂，你咁撚大個台，你咁撚大個台講咩受網絡欺凌啊？喂，網絡欺凌呢啲字眼係留翻俾弱者講噶嘛，大佬啊，係留翻俾無權無勢嘅人先會講話自己被網絡欺凌噶嘛。你有權有勢，你有權有勢，你咁撚大個電視台。你又有呢個咁樣嘅權力喺度幫你撐腰，好啦，跟住然之後呢個張婉婷小姐再講一次，你係推廣香港新優勢專責小組嘅成員，你係負責講説好香港故事嘅，邊個欺凌到你啊？邊個欺凌到你啊？咁佢就係，但係佢就係以受害者自居。香呢、這個又係另一個香港精神面貌，係嘛？丁蟹都係咁撚樣噶。丁蟹除咗覺得自己冇錯之外，就係、是、丁蟹覺得人哋蝦佢噶嘛。丁蟹去到邊都覺得係人哋蝦佢噶嘛。呢啲世界對佢唔住啊嘛，係呢個方俊身睇佢唔起噶嘛，係呢個方展博周圍黑住佢噶嘛，方展博害死曬佢幾個仔啊嘛。跟住呢個咁嘅方俊身啊，搶佢女朋友啊，跟住然之後睇佢唔起啊，罔顧呢個多年嘅情義啊，咁樣欺壓佢阿媽離曬譜啊嗰啲咁樣，你自己打死幾多人都好，你覺得係人哋蝦你，你覺得自己係被逼嘅，人哋唔諒解你，人哋唔明白，呢個就係香港過去嗰一代成功嗰啲人就係牛精喺呢一度啦，佢又要橫蠻，又要覺得自己受害喎。佢明明自己橫蠻無理，又要覺得自己冤屈喎，而好撚多香港人都係咁撚樣。即係呢、這個今琴日嗰個頒獎禮就係話俾你聽，唔係淨係即係之前我分析過點解張婉婷嗰啲人會咁樣，而係你睇到嗰、那個係個會頒俾佢噶嘛，係香港電影金像獎頒俾佢噶嘛。咁點解冇退賽機制咁樣？好啦，咁啊完咗件事啦，咁樣咁啊好撚誇張。你又橫蠻無理、牛精，又當呢一個咁樣嘅自己係受害人。跟住然之後就個重點係咩？個重點就係訪完咗個頒獎典禮，訪問爾冬升。咁啊，爾冬升嘅會長啦、主席啦咁樣。咁啊，呢個香港電影金像獎主席，咁啊問佢：，喂、哎，即係之前都好多人問過，就係話，喂，點解有一件咁嘅事？點解嗰個連嗰個出品人？即是學校，即是這個這樣英華女校，他都想退賽了，沒有退賽機制的，這樣為什麼會沒有退賽機制呢？解釋了很多次，就是因為不是說你那個出資人或者出品方想不報名就不報名，因為譬如會出現這些情況，就是拍完一套戲，那個出品人可能跟個導演不啱，或者跟個演員不啱，咁如果佢唔報名咁樣，咁套戲咪冇咗咯，抹殺咗個機會咯咁樣。好啦，但係唔係呢一個 case 啊嘛？呢一個 case 係出咗一個以紀錄片之名去欺凌一個學生妹之實嘅一個咁樣嘅嘢。咁而你你話喂啊冇？冇一個機制咁做啊！佢點會冇一個機制咁做啫？你嘅籌委會一定有權決定噶嘛？事實上亦都有條款寫住你可以決定啊嘛。咁點解你唔做咧？啊，你話唔想濫用呢個權力？這個權力呢個時候唔用幾時用咧？對方已經唔想套戲上映，雖然將對方已經唔想套戲參賽喎，佢都唔想，學校亦都唔想。學校點解會想退賽？就係學校唔想通過攞獎。
嚟到製造一個更尷尬嘅時刻啊嘛。對於學校嚟講，對於個女學生嚟講，就係、是、一個二次傷害嘛。但係張婉婷同埋楊偉倫就梗係想攞獎啦、啊。他覺得自己做過很偉大的事嘛，因為拿了獎就是大會對他們的肯定，既然大會專業人士對他們的肯定，其他人罵他們，其他人就是民粹，你明白嗎？他就是想這樣嘛，他就是想這樣嘛。好了，但是問題就是出品人不想這樣，而且這套戲是為個學校而拍的嘛、張婉婷是說為了個校舍搬遷去做個記錄而拍的嘛，那件事是從學校、從學生的角度出發，而學生不想這件事發生，學校不想這件事發生，那是誰想這件事發生？拍戲那些人，拍戲那些人就是這樣的，你明白嗎？即是當你拍戲的人就是這樣的，即是拍戲的人，拍戲的人如果假設紅十字會邀請你走去非洲拍那些這樣的飢餓兒童，跟住咧拍咗佢一個紀錄片，或者拍咗佢各樣嘅嘢，跟住嗰個飢餓兒童話：其實我唔餓喎，咁樣，咁個電影人會點啊？暈到餓啦，唔係點拍啊？餓到皮和骨瘦，係餓佢啦，咁樣唔係啊？其實呢個南非嚟，好富裕我哋呢度，我哋喺有錢人區啊嚟嘅咁樣，暈住啦，餓到佢窮為止啦，搶曬啲錢，如果我點拍到嗰個貧，即係你明唔明啊？即係如果。即係如果假設你揾一個香港電影人去烏克蘭，跟住然之後拍一個戰爭嘅災區嘅情況，跟住你去到拍一個戰爭嘅災區嘅情況，你發覺間屋唔夠爛，你發覺如果冇嘅，冇啲炮彈嘅痕跡嘅，冇啲子彈嘅痕跡嘅，冇炮彈痕跡嘅咁樣，咁點樣算啊？咁樣，咁跟住就我哋炸啦，炸啦，我哋炸佢，佢間屋之後仲要住喎，咁樣，咁佢喺烏克蘭冇辦法噶啦。周圍都係咁噶啦，我哋唔炸啦，遲早都係，遲早俄羅斯人都炸噶啦，嗰啲咁樣，為咗香港犧牲啊，係啊，為咗香港電影，為咗電影犧牲。喺度澤連斯基同你講，澤連斯基話不如唔好上啦套戲咁樣，不如唔好拍啦。如果會炸到個人民，我覺得不如唔好拍咯嗰啲咁樣，梗唔撚得啦，屌你到你話事啊！你以為烏克蘭人自己大撚曬？我記錄緊呢個戰爭啊！你知唔知我做嘅嘢几伟大啊？我而家讲战争嘅残酷啊，净系得你乌克兰呢度有仗打、啊。你知唔知几多人受炮火嘅摧残啊？唔好咁捻自大啦，泽连斯基你咁捻样，我话俾你听啊！如果张婉婷去到乌克兰，屌鸠泽连斯基啊，屌到泽连斯基落台啊！话俾你听，俄罗斯人都冇办法令到佢落台，张婉婷令到佢落台。好啦，讲翻电影金像奖，這個咁樣嘅呢個爾冬升就話冇退賽機制嘅，亦都唔想去亦都唔想行使呢一個咁嘅權力。咁跟住佢就話爾冬升就話電影金像獎咧，對於呢、這個給十九歲的我攞最佳電影咧，佢就冇立場嘅。電影金像獎咧就係為業界服務嘅啫，就係為電影業服務嘅啫。咁啊，跟住咧，然之後咧就入咗圍。就俾大家投票，咁你需知道係有兩輪投票嘅，咁樣咧千幾人咧就包括我在內都有，即係其他唔同嘅屬會各樣嘢，咁樣咧其實嗰個第一輪投票，跟住然之後咧就係有專業評委投票，嗰、那個專業評委就係揀出嚟嘅，係，咁啊七十幾個人嘅啫，七十幾個人專業評委咧就佔嗰個投票結果嘅55%，亦即係話嗰專業評委絕對係可以決定嗰套戲係攞獎定唔攞獎嘅，OK。好啦，咁即係佢哋決定係俾佢攞獎咯，即係佢哋決定，即係你明唔明啊？係專業評委佔55%，咁而佢哋決定係要俾佢攞獎，咁呢個就係成行嘅老行專有頭有面嘅人，起碼七十幾個有頭有面嘅人就係覺得要俾佢攞獎咯。點解啊？對抗民粹咯，唔通啲網民講乜就講咩啊？係咪啊？我哋拍戲幾辛苦，你唔知道。任何一個電影人都會覺得拍呢套戲好辛苦。點解？拍十年喎，拍僆仔僆妹喎，實辛苦噶。只要嗰件事拍得辛苦，就係有價值噶啦。你明唔明嗰個邏輯啊？你自己做得辛苦，你咪覺得嗰樣嘢有價值咯。你要諗到，哇！嗰樣嘢就好難，好撚辛苦，辛苦大撚曬，辛苦大撚曬。喂，你。一個紀錄片是記錄人的人生，人有多少十年啊？他十年被你記錄了一套戲裡面，然後呈現在大眾面前，而他不想，而且他沒有同意過，他不是反悔，他根本就沒有簽訂同意，他是很 at the beginning 就不想，跟著他的弟弟，跟著然後被你們壓迫，
啊、又唔知點樣反抗，咁佢喺間學校度唔通轉校啊？又走唔撚甩，咁啊俾你哋拍撚咗十年，跟住然之後去到公映啦，咁佢梗係，咁佢有佢嘅辛苦，但你會問喎，你會講喎，就係話，喂，咁拍戲啲人都好辛苦喎，同埋跟住以東升喺個頒獎禮之後嘅記者會都係咁樣講噶，就係話，結果今日你都見到有幾個女仔嚟咗啊，係咪啊？嗱，佢哋嗰量秤就係咁樣噶啦，佢哋嗰量秤標準就係啦，喂，你有一個女仔唔開心，其實唔係一個女仔啦，除咗阿玲，仲有另一個都話其實佢唔想簽噶啦，好啦。你有一個阿玲唔開心，喂你阿玲唔中意啫喎，但係其他女仔中意喎，點解啊？點解啊？嗱，我哋香港電影金像獎係冇立場嘅，我哋為個電影業服務嘅啫。咁啊，跟住我哋就相信啲專業評審嘅智慧。咁而家專業評審就做咗一件咁嘅事出嚟啦。咁我哋冇立場，根本就係金像獎嗰班人。亦即係所謂嘅老行專，亦即係我頭先講嗰啲好撚牛精、好撚丁蟹嗰啲嗰一代嘅香港人精神面貌，佢覺得就係話：，喂，我哋做咗樣好勁嘅嘢喎，點會俾抹殺佢？妖，靚妹嘈得幾耐啊？係咪先？咁啊，事實上又係喎，個靚妹嘈得幾耐啫？佢可以嘈幾耐啫？佢嘈嘈下，大家就唔記得咗啦。我頭先一瞬間都唔記得咗阿玲叫咩名啦，係咪先？喂，佢哋講多幾講，咁佢而家攞咗獎喎，最佳電影喎，咁係咪傳奇嘅最佳電影啊？上咗幾日啫喎，上咗幾日，啱啱合乎嗰個參賽資格，跟住私人包場咗幾千場，咁你好啦，但係好多人未睇過喎，但係攞最佳電影喎，咁啊跟住然之後，你一定係傳奇噶，咁啊哇，真係想睇下啦，可惜冇得睇啦，嗰啲咁樣，哇搞地下放映會啦呢啲嘢喎，係嘛，俾人打壓啊，搞地下放映會啊，開翻個。叫陳果開翻火鳥電影會出嚟啦，整翻個火鳥電影會，大家一齊嚇，大家一齊地下放映，街頭放映啊！但係叫差佬維持秩序，叫差佬幫手維持秩序，但係就街頭放映咁樣，哇幾撚好睇啊咁樣。咁你到啦，以東升講嗰樣嘢就係話冇立場，個會冇立場，就話。為個電影業服務，咁呢個就係我一路對於香港電影金像獎嘅舊病咯。香港電影金像獎嗱，佢哋嘅説法就係話，就係、是、喂冇啊，香港電影金像獎唔介入噶，唔理呢啲嘢噶。佢喺個記者會入邊就講啦，嗱我哋淨係香港電影金像獎咧，就係為個業界服務。咁我哋咧就唔去干涉拍啲乜嘢。拍啲乜嘢啊？拍幾多套戲啊？點樣拍嗰啲我哋又唔理嘅。總之合乎資格，咁佢咪自動入選咯。咁佢第一輪投票入咗圍咁樣，跟住咪第二輪投票咁樣，跟住然之後咪嚇、啊，如果個夠票數夠嘅，咁咪攞獎咯咁樣。咁我想問啦，咁佢就話呢個就係一個工業獎嚟嘅咁樣，咁所以就係咁樣運作。咁工業獎搞嚟做咩先得㗎？即係個電影金像獎到底搞嚟做咩先？個核心係大家問一個問題。香港電影金像獎搞嚟為乜先？你搞咗個獎項出嚟，梗係為咗宣傳嗰樣嘢啦嘛，梗係推廣嘅業界啦嘛。如果唔係，你做咩搞個獎項出嚟？任何獎項都係啦，點解要搞個獎項？唔通係真係為咗分個高低啊？唔通真係為咗分個高下？梗唔係啦，係通過獎項、通過競賽嚟到去給予個電影 add value。令到大家覺得電影呢件事係高雅嘅，同埋就係包裝佢，等於係成個電影業嘅包裝 package。跟住然之後再去進一步推廣，就係話喂，因為咁樣，所以電影係好嘢嚟噶咁樣。好啦，咁而亦即係話個核心就係宣傳，個核心就係為電影呢件事去再加多一重包裝。咁好啦，咁而家你頒咗個獎俾給19歲的我，亦即係話向。香港的市民宣稱香港電影的核心精神就是蝦鳩細路女，這個是什麼東西的宣傳啊？這個對香港電影業是一個什麼東西的宣傳啊？我們拍戲就大撚曬的，理得你喜歡還是不喜歡，我們偷拍又怎樣，我們監操拍又怎樣，監操上又怎樣，攞獎的時候還要跟大家說不要熄機，繼續拍，拍了先，剪了先，上了先，蛤？這麼橫盲無理的嗎？這麼橫盲無理嘅一種咁樣嘅呈現，係對香港電影業一個乜嘢嘅宣傳啊？呢個由我過去咁多年嚟
都是讲一样嘢，就喂你搞一个奖出嚟，那个核心就是为了宣传同埋就系提升嗰个咁嘅业界品味同埋地位啊嘛。亦即系话你系从工业嘅角度去思考，颁乜嘢奖俾乜嘢人俾乜嘢戏，系代表住个业界鼓励紧啲乜嘢啊嘛。同埋业界就系向呢一个咁样嘅观众传递嘅信息，就系话嗱呢啲就为之好睇。点解你要向观众传递？譬如我举例，我点解要颁奖俾Forrest Gump 嗰啲咁样？又或者我点解要颁奖俾 English Patient？ 即系我讲奥斯卡，点解颁奖俾呢啲大片啊？点解要颁俾一啲咁样嘅有历史意味啊？有製作規模啊，同埋就係、是有啊、大場面啊、大格局嘅戲啊，點解要頒獎俾《崩墟》啊？點解要頒獎俾啊？仲有啲咩咁樣嘅電影啊？點解要頒獎俾《阿凡達》啊？點解要頒獎俾《鐵達尼號》啊？你鼓勵大片，我業界係鼓勵一啲大格局嘅電影，點解？因為呢啲電影。佢既有品味，既有格調，佢有歷史感，同埋喺工業角度嚟講，佢係大製作，佢有好多人開工，佢好多人開工。喂，你最佳電影，如果頒俾嗰啲喂一個人喺個冰川度夾住147小時嗰啲咁樣，又或者拍嗰啲科嗰啲幾條友喺條柱度咁樣跌落嚟嗰啲咁樣，個個都拍呢啲戲就冇工開啦。你明唔明啊？即系你有时好捻出色嘅电影，你都唔可以攞，你都唔鼓励佢去攞最佳电影噶嘛？喂，你如果你拍个独脚戏，咁你咪拍有条友咁样喺间房嗰度咁样自言自语，自言自语120分钟，你颁个最佳剧本，颁个最佳男主角女主角俾佢冇所谓，你颁个最佳电影噶嘛？佢个个都拍呢啲戏，仲捻得了啊，大佬？咪好多人等住开饭噶嘛，大佬啊！你梗系鼓励战争片啊嘛，你梗系鼓励大场面啊嘛，系咪先？咁呢啲系佢有个业界嘅考虑喺度嘛？又或者某一种嘅某一种嘅倾向咁样，即系虽然我哋成日屌鸠荷里活政治正确啦咁样，咁但系因为政治正确得太过分，但系有时系你有一种价值观嘅导向喺度噶嘛，譬如系倾向女权，或者系倾向民主价值，倾向反战咁样，咁你有一个佢嘅品味导向同埋一个社会价值导向喺度喺入边啊嘛，而。呢啲個導向就係、是、喂，到底咩為之好，咩為之唔好？咩為之好，咩為之唔好？同埋嗰種好，呢、這個世界有好多樣嘢都可以好噶嘛。嗯，即係你小品嘅製作，小品製作好；大戲嘅格局嘅大戲嘅創作，大戲好。又或者有啲係好撚偏鋒嘅，好撚實驗性嘅嗰啲嘢都好。佢各有各嘅好啊嘛。咁你於是乎其實唔同嘅獎項有唔同嘅分工嘛，有啲獎項就係專門頒俾一啲實驗性好強嘅，又或者係一啲好有未來嘅朝氣嘅，譬如以前嘅新 dance 咁樣，以前嘅新 dance 就係專門俾一啲小本製作嘅，跟住然之後係會注入一啲新氣息、新能量嘅咁樣。咁但係你 Oscar 就係、是。去展現嗰個大戲大格局噶嘛，原理上咁樣。好啦，而香港電影金像獎，我就係從來唔知佢到底係表揚啲乜嘢。譬如早幾年咁樣，早幾年頒咗個最佳電影俾，譬如好似啲最佳導演獎或者係最佳演員獎嗰啲咁樣。咁你都要考慮就係、是，你都要考慮就係、是有人問買咗莊子欣電子寫真集要點睇？哦，咁你就肯定係買嘅時候冇輸入你嘅 email 啦。你買嘅時候，如果你有輸入你嘅 email， 佢一 click 入去嗰個購買嗰度就已經提咗你一定要輸入你嘅 email 啦。而你嘅 email 係你登記咗《二月時報》嗰個 email 喎。咁而你 login 翻你自己咧，做你 click 入去寫真集嘅時候，你就會見到佢話俾你聽，你已經購買咗，就請觀看啦咁樣。咁啊，麻煩呢個 Shellman 你就PM 翻阿。阿寶你俾個 page， 俾好人經濟個 page 嘅 link 佢啊，你 PM 好人經濟嘅 page，
去幫你研究點樣幫你整翻啦。聽唔聽到阿寶？你整翻俾佢，你貼翻條 link 俾佢。你同埋你叫佢，你嗌阿 Shellman 喎。如果佢如果唔係佢唔知你叫緊你咁樣。我頭先講咩啊？頭先講緊就係、是、頭先就係講緊。唔係你個獎你係你個獎你係頒嚟做咩？譬如一啲就算唔係淨係最佳電影，譬如你最佳導演、最佳男女主角嗰啲咁樣。OK。今年阿、修哥讲，修哥攞终身成就奖。阿、修哥好笑啊，修哥话自己罪有应得啊嘛，佢就话嗰、那个罪啊，排罪个罪啊。咁有时系咁嘅，有时就系话轮到你咪攞咯，轮到你咪攞咯，即系等于刘青云好，刘青云今年攞最佳男主角，但系刘青云喺攞今次系第三次攞影帝，但喺对第三次攞影帝之前，其实好多次都攞唔到。嗯咁啊，跟住後來咧，就係、是、憑住一套都幾麻麻地嘅戲，就係嗰套咩《我要成名》定乜鬼嘢？我要成名就第一次攞呢個咁樣嘅，第一次攞咗呢個咁嘅最佳男主角獎。咁嗰個都係咩噶？嗰、那個都係罪有應得噶，就係、是、因為排罪要排到你啦嘛，即、就、係、是、你作為一個咁有貢獻、咁有實力嘅演員，你係時候要攞啦，咁咪俾你咯咁樣。呢個我都覺得無妨。呢、這個都冇所謂，嗰、那個行業係咁嘅咁樣。咁但係你仲有另一個作用啊嘛，就係、是、喂你要鼓勵啲新人，尤其是喺你呢、這個即係喺呢一個咁樣嘅相當之霧氣沉沉嘅一個電影業嘅環境底下，我早幾年就已經咁講噶啦。即係當電影市道咁低迷嘅時候，你嗰獎項要嚟俾咩人嘅？梗係鼓勵啲新人噶嘛。等啲新人可以多個獎旁身，嗌價都可以嗌高啲啊嘛。咁呢啲嘅時候就梗係俾啲新進嘅，譬如好似今年咁樣，今年同埋上年同埋今年又話係即係呢個咁樣嘅政府啊，俾咗咁多錢出嚟啊，點解咁多新導演拍戲啫？就係政府攞錢出嚟啊嘛。咁你俾獎佢哋先得㗎，大佬啊！你俾獎認同佢哋先得噶，等於之前唔知前年定係大前年有一年最佳導演頒咗俾許鞍華，你俾佢做咩啫？佢仲攞唔夠咩？你要俾佢哋，你俾嗰啲，你俾嗰啲，喂，即係而家仲係有拼勁喺度拼緊嗰啲啊嘛，你俾佢。你俾其他人嗰啲，譬如好老實講，你頒獎俾我唔係話劉青雲做得好定唔好，我覺得我從來都覺得獎項唔係咁樣去計嘅，而係你頒俾劉青雲三今年啊，即係第三度攞呢一個咁樣嘅第三度攞最佳男主角，對劉青雲嚟講嗰件事係錦上添花啫嘛。咁點解你唔攞嚟雪中送炭咧？點解唔去鼓勵一下其他？有前景的人呢，咁好多獎都係咁樣。好啦，去到呢個就我所講嗰個獎項，其實係要嚟做乜嘢咧？嗰件事係要嚟去推動嘅業界、鼓勵嘅業界同埋包裝嘅業界噶嘛。咁好啦，其他獎我唔同你計啦，其他獎我唔同你去討論啦，因為呢啲嘢其實我講好多次啦。我哋淨係討論呢一個給19歲的我。你而家包装咗出嚟，香港电影嘅形象系咩？就系、是、包拗颈咯！你哋个个都话呢套戏唔好，搞到佢上唔到。哇！我就话俾你听，我哋嘅行业就系鼓励佢嘅。你吹啊！我哋就系鼓励呢一件事，我哋就系鼓励呢一种钉蟹式嘅拍戏手法。呢、这个就系你出嚟嘅效果。呢、这个系咪电影金像奖要做嘅一样嘢先？你伊东升你话唔好行使权力，唔行使权力行几时行使权力？首先你哋咁多人根本就搞唔清楚金像奖要嚟做乜嘢。你覺得就係話我做出嚟就係話冇啊，大家就係投票咯，投票係咩就係咩啦咁樣。喂，唔係話投票結果順水順從嘅機制就係好噶，唔係話咁樣做就係好噶。正等於夏寶龍所講，民主唔係淨係一人一票噶，仲有協商呢個方式噶。喺中國就係實踐緊協商式民主啊！你都唔聽夏寶龍，你都唔聽夏寶龍講嘢。又似你都唔听国家对你嘅说教。喂，你最主要系你最主要就系嗰个金像奖到底系你搞嚟，你初衷系咩先？冇人去探讨过呢个问题。总之大家哦搞就搞啦咁样啊，总之跟个机制搞啦，咁搞开咁啊咁啦咁样，咁啊跟完之后，咁啊投咗系佢攞啊，佢攞佢攞咯，佢攞佢攞咯，哦十年攞啊十年攞咯，给19岁的我，给19岁的我咯，喂。攞嚟做咩先？为咩先？对业界有咩好先？对个工业有咩好先？
從來冇人思考過個業界，從來冇人企喺個業界角度去思考。而家出到嚟嘅結果就係話俾人聽，香港電影轉下靚妹，香港金像獎轉下細路女，呢、這個就係而家出嚟嗰個宣傳同埋包裝啊！點解咁做咧？為乜嘢咧？為啖氣，就係覺得就係話，唉，啲網民。你贬低网民，因为觉得网民反应太大了，我哋做紧一件咁伟大嘅艺术，有个人唔开心啊，零，你唔中意你一早讲啊嘛，你而家先讲，搞住晒阻住个地球转，我哋唔可以妥协嘅，俾人闹两句就缩啊，唔得，我哋颁翻个最佳电影俾佢，就系呢种咁嘅拗气，呢种牛精，丁蟹精神咁样，呢个就系。這個香港電影現在的面貌，這樣這個面貌會為未來帶來什麼呢？這樣很多人就今年很多人說，今年很多人說就說，喂，你香港電影小陽春，這樣是不是呢？我不懂說，不敢說，但是橫看香港電影金像獎，你就看到那個其實那個行業的諗法、個行業嘅態度、個行業對未來嘅思考、對行業嘅思考到底係點樣啦？好喂，咁樣咧就有多一百蚊貨金喎，請大亨代求神保佑諸事順利、家人健康平安喎。好，一陣間咧，我咧就幫大家上香啊，咁樣。好喂，咁我哋咧就呢一節到呢度，唞一唞，轉頭翻嚟繼續。